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卓越地產嘅 channel， 我係 Tilly。今日咧帶大家嚟到我哋珠海嘅斗門區啦。咁講到斗門咧，應該大家最熟悉嘅就係湖新路啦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就係喺湖新路呢邊啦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嘅名咧，佢就叫做呢個湖山印象啦。咁我點解要介紹呢度呢？咁大家都知道湖新路呢邊嘅呢啲新樓嘅均價咧，都係去到我哋嘅9000蚊到14000一平啦，仲係我哋嘅毛坯嘅。但係今日呢度咧，我哋係單價10000蚊，仲要帶埋精裝修，而且仲要送埋我哋全屋家私家電嘅，而且我哋呢度仲係我哋成個湖新路最智能嘅小區啦。咁點解要講佢最智能呢？後邊大家就會知道啦。OK， 咁我哋呢度嘅配套咧都非常之 OK 嘅。我哋500米之內咧都有一個大型商場啦，就係叫我哋嘅嘉禾城大型商場啦。咁喺入邊食飯睇戲啊都係 OK 嘅。咁2公里咧有個正江廣場啦，入邊就係一個商場同埋夜市嚟嘅。咁我哋仲有4個醫療中心啦，所以大家都係唔使擔心佢嘅醫療方面嘅。仲有我哋好多休閒配套啦，有5個大公園嘅，有呢個幸福河濕地公園啦，仲有我哋斗門市民公園嘅。咁講完呢啲配套之外咧，我哋嘅交通都係幾方便噶。咁我哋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湖新路啦，係小區一出去咧就係我哋嘅主幹道，咁5分鐘就可以上高速啦，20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機場啦，咁30分鐘咧就可以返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啦。咁呢度咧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成個小區咧就係呢個休閒小區嚟嘅。我哋入邊每一棟樓下邊咧都係有唔同嘅主題噶，有啲 KTV 主題啦，仲有啲兒童娛樂天地啦，仲有我哋嘅電競室啦等等，呢啲都係有嘅。咁我哋呢度咧都係我哋精裝交付嘅，全屋家私家電都係送到俾我哋，而且入邊都係豪裝交付啦。咁我哋呢度點解要叫最智能嘅小區呢？因為我哋係用咗呢個華為鴻蒙智能系統啦。咁單呢個智能系統咧都要嘥幾萬蚊噶。咁而家咧係直接交付到俾我哋。咁而家我哋去樣板間睇下先。OK， 而家嚟到咗我哋嘅樣板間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電梯位啦，係2 lift 4火嘅。係交付標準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細單位啦。咁而家我哋係有3個面積嘅，一個係76，一個係88，同埋我哋105啦。咁今日咧我哋就帶大家睇下呢個76平方米嘅2房2廳1衛啦。咁佢係最平嘅一個戶型啦。咁而家咧最平係去到我哋嘅89萬嘅。咁入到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。呢啲電子密碼鎖都係俾到我哋嘅，同埋呢邊嘅到頂鞋櫃啦，都做好晒噶啦。咁呢邊咧都係用到我哋嘅華為鴻蒙智能系統啦。咁呢邊就冇，咁呢邊就係我哋嘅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到時候會裝個門啦，自己裝個推拉門又 OK， 裝個嗰啲打開嘅都 OK 嘅。咁呢邊同樣都係有個冰箱位俾到我哋啦。咁呢啲咧都係3件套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同埋我哋嘅廚房咧仲做咗個明窗嘅設計，係唔使驚啲油煙味出嚟嘅。咁出到嚟咧就係我哋客餐廳啦。咁呢度係可以坐4到6個人都係 OK 嘅。咁呢個客廳咧都非常之大啦。咁我哋呢個76平方米做到咁大咧，都係個使用率好算係高噶啦。咁出到嚟咧，個陽台都好闊落，同埋呢邊係我哋擺洗衣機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咧樓層就唔高，咁如果係高層嘅話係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嘅。咁呢度下邊咧係可以見到有啲鋪頭咁樣啦。咁而家我哋去睇下個休息區先。首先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嘅長輩房啦，都可以擺個尾半嘅床。
咁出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好似呢啲咧都係全部都係家樂標準嚟嘅，我哋呢度全部都係精裝交付嘅，包括啲家私家電都係送到俾我哋嘅。咁而家去睇下個重中之重啦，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呢度咧入嚟係會見到成排衣櫃咧都係屬於我哋嘅。咁如果想話喺主人房睇電視嘅話，可以喺呢邊裝個電視啦。咁呢度嘅採光咧都係 OK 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兩房單位啦。而家去睇下個大單位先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105平方米嘅3房2廳2衛啦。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呢個鞋櫃呢個位置啦，做咗呢個倒頂鞋櫃，同埋呢度係放鎖匙嘅。咁呢個門咧都係我哋家樂標準。同樣都係電子密碼鎖啦，咁呢度咧佢係利用咗呢個飄窗嘅位置啦，做咗呢個可以坐喺度換鞋嘅地方啦，非常之方便我哋啦。咁呢個樣板間咧係最靚嘅樣板間嚟嘅，係我哋105平方米嘅，可以見到係成個大橫廳嘅設計啦，非常之闊落。係，咁而且仲係做到南北對流嘅。咁呢邊咧做咗個，而家係個開放式廚房啦，就做咗個 U 字形嘅設計。啲三件套、西門子三件套都係家樂標準啦。咁呢度咧105平方米係可以放到我哋嘅雙開門冰箱嘅，同埋呢度咧我哋係做咗呢個推拉門嘅設計啦。而且每一扇門咧都係可以開嘅，咁我哋到時簽結嘅時候就比較容易啦。咁出到嚟咧就係我哋嘅餐台位置啦，係可以坐4到6個人嘅，同埋呢啲燈咧都係家樂標準嚟嘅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客廳啦，真係超級大氣，又好高端啦。同埋呢度呢個陽台位置咧，我哋係 book 咗嘅，就直接將呢個窗門咧推到嚟呢邊，做一個落地大玻璃啦。咁而家呢邊望出去咧，就係我哋嘅園林景觀啦，有水有綠化啦，就對心情比較好。咁呢度咧其實係一間房嚟嘅，咁而家咧係 book 咗埲牆啦，做咗一個辦公嘅地方俾到我哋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，另外一個洗手間啦，都係一樣嘅乾濕分離啦，同埋全部都係家樂標準嚟嘅。隔籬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。咁我哋係做咗呢個榻榻米嘅設計啦，咁後期都可以根據自己嘅需要改裝都 OK 嘅，都可以見到啲採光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呢邊咧就可以裝個書架咁啦。咁細蚊仔喺度寫作業都 OK 嘅。咁呢度就係我哋第2間房啦。咁最後咧就係我最中意嘅呢個主人大套間啦。首先我哋呢邊咧係做咗個梳妝台嘅設計啦。咁早上女主人就可以喺度化妝咁樣啦，同埋呢邊仲有個洗手台，都非常之方便啦。咁我哋女仔化妝嘅時候，啲粉底啊整到手上邊咧就可以喺度洗啦，就唔使話再嚟廁所咁樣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都係一樣嘅，都係呢個智能馬桶交標啦。咁而家我哋去睇下個床嘅位置先。首先我哋呢度咧係呢邊做咗呢個衣櫃嘅。係，咁如果需要嘅話，都可以利用翻呢邊嘅位置，再打多個衣櫃都 OK。咁呢度咧都係利用翻飄窗嘅位置，做一個呢啲遊戲啦，啲捉棋啲嘢放喺度都 OK， 又可以放啲飲茶嘅嘢。咁呢度就係我哋3邊落床啦，都可以做到兩米 king size 嘅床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。咁我哋呢度咧係真真正正拎包就可以入住噶，而且係成個湖心路最智能嘅小區。咁我哋呢度咧就係呢個3房單位啦。
好啦，咁啱我哋睇完咗兩個樣板間啦，一個係呢個76平方米嘅兩房兩廳一衛，同埋我哋呢個105平方米嘅三房兩廳兩衛啦。咁如果你話唔想105平方米咁大嘅話，都可以選擇我哋另外一個戶型88平方米嘅三房啦。咁我哋呢度而家最平嘅總價咧就係呢個89萬嘅呢個兩房單位啦，而且仲搭埋我哋嘅精裝修同埋我哋嘅家私家電啦，直接拎包就可以入住噶啦，即係真真正正拎包入住嘅項目啦。咁喺成個湖新路嘅話係揾唔到我哋好似呢個小區嘅呢啲配置嘅。咁如果你話你想要退休度假，而且仲想要我哋呢個入住呢個智能小區咧，咁我哋呢度就係最好嘅選擇啦。而且我哋成間屋咧都係用咗呢個華為鴻蒙智能系統嘅。咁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點我右上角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，會 send 份詳細資料俾你，同時可以轉發俾身邊有興趣嘅朋友啦。OK， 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